Oh my god！ 威風啊，謝霆鋒添喎。係啊！見到佢哋啦，見到佢哋啦。哎呀，繼而鳩啊！hello 眾人，大家好，我係霍哥啊！今日又同大家食一啲地道嘅美食啦。喺封片大家都知道啦，我今日係約咗雪兒食啲真係好地道，香港冇得食嘅嘢，雜媽咪麵。聽到覺得好服啊！我童年回憶係有佢喺度嘅，但係我冇一次係會嗌嚟食嘅，因為我覺得媽咪麵係應該乾拍嘅。而家嚟到呢個位置咧係醉龍軒，呢個咩嚟㗎？醉龍軒中頭飯19蚊，9個9叉燒飯。唔好理個媽咪麵住，有冇興趣？醉龍軒好嘢嚟㗎，醉龍軒。嗰啲中頭飯已經買好咗啦，咁我哋咧真係挑戰下媽咪麵啦喎！見到好平嗰啲配料，係好平㗎咋，我哋呢啲中學生回憶嚟㗎嘛。見到佢哋啦，見到佢哋啦，執啲嘢先啦，咁我哋媽咪麵要㗎啦，蟹子包係啦係啦，牛柏葉，我要鵪鶉蛋，豬皮刺身包，好耐冇食過。係啊，咁樣冇咁熱氣食都可以啊。幾流咯，幾流咯。分唔分開個麵？分開，分開。少少啦。太好啦，有筷子啊！我哋以前俾啲竹籤，我哋自己撩嘅。呢兜嘢加埋嗰個媽咪麵58蚊，霎媽咪麵嚟啦。唔係真係 OK 㗎，你食下食下咧幾得意㗎陣味。有水有水。媽咪麵粉嘅味，硬硬地爽爆開嗰陣。阿姐嘅瑞士雞翼，呢間係寸幾寸，呢間係寸幾寸啊！對面咧，我記得對面係阿千嫲佢哋介紹嗰間。澳門啲你去到邊度都可以突然之間無端想打個邊爐，你就行去打個邊爐。雞心牛柏葉俾兜牛雜，跟住掉兩片肥牛落去，跟住你就揦住嗰兜嘢行開嘅，好過癮。你見到湯都飲埋，知有咩料？飲湯。接住落嚟咧，同雪兒試嘅咧係呢個醉龍軒整嘅19蚊蒸中頭飯，薑絲蒸肉餅，跟住上面有一嚿鹹魚仔，跟住菜。啲嘢好唔好食咧？唔使講咁多嘢嘅，你睇下雪兒嘅食速咧，你就知㗎啦。佢唔見咗啦，成兜嘢，你睇下啲餸。係好在呢度，係膠筋啊！佢係膠筋啊！如果係紙巾早就爛咗啦。OK 嘅，但係粒排骨先食嘅。含落去已經飆到硬嘅，肉餅硬嘅，鹹魚肉餅可以唔使理佢。排骨鳳爪接棒就19蚊，你送你嘛？19蚊個排骨已經咁樣食㗎啦。OK， 食完掃街第一檔媽咪麵，咁我哋而家就轉去第二檔係3盞燈嘅，都係十撈撈吉吉咁，但係咧你當佢打邊爐咁樣啦，有啲雞心啊、牛內臟啊、鼻牛啊嗰啲嘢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就揸電單車去到3盞燈呢度啦，食第二間撈撈啦。有好多觀眾都問嘅，同啲女嘉賓拍嘢啦，博博其實你有冇啲咩係最驚㗎？我最驚咧就係坐完電單車呢一刻。唉，好勁核突咯，又塌又立咯。10個過嚟澳門拍嘢嘅女嘉賓，着咗11個都話：我頭塌啊，塌晒啦！你要知道，夾到靚靚咧，跟住又要經歷坐船一大輪啦，嚟到呢度啦，跟住仲要戴一個死人頭盔喎，我笠住佢，跟住就嗱呢塊鏡咧就變得好重要啊！有嗰個豬腳薑啊，係啊，豬腳薑隔離。茶果湯係咩？試下咯。茶果湯係咩嚟㗎？油渣泥，哦，呢鹹嘅，鹹嘅嗰啲懷舊嗰啲。加啲菜脯同榨菜落去嘅。細嚟個細咯。係喺度食。唔夠地㗎。豬油渣嚟。冇汁蛋。嗰啲瀨粉就係啲粥嚟咯，好似粥啊！味道係鹹鹹香香好嘅感覺。豬油渣，豬油渣好熟，超熟喎！一咬落口噗噗聲喎，但係要食後面啲菜脯啲味越滲出嚟咧，
係越食越起勁。佢好似後邊會變咗色㗎，隻湯浸到變咗色先至係精華所在啊！暫時嚟講 MVP 係佢，因為後邊嗰啲嘢咧我知咩味嘅。三盞燈過嚟呢間叫咩啊？溫記過嚟呢邊，威風啊！睇謝霆鋒添喎，係啊，隔離嗰個靚仔啲，隔離嗰個靚仔啲，買咗啲咩啊？買咗雞蛋同豬耳啊！雞蛋同豬耳。係啊，啲豬耳超好食，勁入味。你每次過嚟都係食呢間嘅喎。係啊，夠腍，好有膠質，跟住入邊有好多。豬大腸都係無敵嘅呢度。俾多串豬耳啊，老細。依家食。依家。啊。係。喂，咁我哋整埋呢檔先。就係呢度啊！係就係呢檔，呢檔我又係由細食到大。幾錢串啊？依家真係20蚊串，咁撚大串，呢度幾多隻雞啊？10隻雞喺度，同你講。一隻魚仔啦，牛柏葉啦，魷魚啦，啊，呢啲咩嚟㗎？呢啲係牛肚。牛肚啦，牛肚一串你得扼實佢嘅大佬。係啊，你最中意嘅鵪鶉蛋喺度。呢個腐竹嗰啲啊呢個？試下佢咁樣紮住。係啊，咁樣紮住咧，你咬落去嗰時咧，佢索洗包洗湯喺入邊啊，每啖咬落去都係滲出嚟。搞掂 ，thank you 老細。哎呀，第二兜啊！我呢咧就叫豪華版，頭先嗰兜咁多嘢58，呢兜90蚊。哇！呢個係牛柏葉，如何啊？呢個入味好多。頭先嗰啲咧，你見到係一劈好重芡嘅咖喱汁啊嗰啲咁嘅汁啦，咁正常嘅，正啲有要求啲嘅呢間靚料嘅咧，點翻佢哋自己熬嘅湯汁啊！啱啱個唔係冇味啊，但係齋鹹多咯。呢個咧？呢個咧就真係入味喎。咖喱定咩嘢味嚟咧？澳門嗰啲好得意㗎，佢係好中意牛腩汁撈咖喱，好多時候咧係雙汁嘅。澳門嗰啲係因為牛筋啊。我細細個係我考試有啲高分啲咧，我先可以過嚟食㗎。隻麥當勞係23蚊嘅啫嘛，呢間嘢以前都已經50-60蚊㗎，係貴過麥當勞喎呢間嘢。你揀雞心咪20蚊串。咁獎勵你冇理由嗌菜食咁串啫嘛。咚，有彈性綿綿的。咁啊，係啦，一定要去隔離買蓋斯堡飲㗎。我最中意嘅搭法嚟㗎，呢個係。呢個就係我啱啱講話會霎到好入味嘅嗰個。豬足本來係健康嘢嚟嘅，但係你食呢啲咧係最唔健康，因為佢索晒所有嗰啲汁啊。喂，咁食下嘢啊，問下近排見你出咗一鋪出寫真喎，係啊。本寫真咧就係其實喺上年喺日本影嘅，去咗鎌倉啦，又去咗熱海溫泉啦，又去咗雷門寺啊、淺草寺啊，淺草咪雷門寺都會啊，跟住又去新宿啊，咁樣去咗唔同地方嘅，咁特登飛過去影啦、取景啦，跟住咧，但係咧本身諗住上年出嘅，但係上年趕唔切啦，所以就變咗今年動漫節，而家就可以預購㗎啦，可以預訂預購。有幾多個造型啊？有冇話？其實應該16個嘅，但係當15個啦，因為有一個咧就出現得幾頁就唔算啦，有佢。私底下 send 晒俾我。嚟緊咧，我就會7月24至28號咧，咁樣去望住。你講啦，你講嘢，我梗係望住你嘅禮貌嚟㗎呢啲。嚟緊咧，我做咩啊？唔制啊！繼續嚟，1、2、3，嚟 take 15。嚟緊動漫節咧，7月24至28號咧，我就會喺 Hobby 同人展嗰度咧。CM40攤檔咧就會擺攤，咁1連5日咧，大家可以過嚟揾我買寫真、簽名、影出旗。耶，講完啦。係啊。我自己都諗緊，其實今年咧去動漫節，我 cos 啲咩好咧？吉他他老伯。吉他他老伯，但係我唔係排骨身形啊嘛，佢排骨噶嘛。肥版咯。支持 cosplay 吉他他老伯喺下面加一。總之話大家有啲乜嘢咧？就喺樓下邊嗰度咧，就話俾我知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嚟到呢度，你差唔多完啦。完咩？嚇！我掃街啊，掃完啊！你話呢條片掃街掃得個兩三個就完咗？我食咗大個刀撈，跟住做呢個咁大兜，跟住頭先又有個茶粉糕。掃街喎！掃喎！咩叫掃啊？你想加啲咩落去啊？咁你？今日都未食雞蛋仔。我飽啦，跟住係嘛？
幾多底啊？今次又估唔到食埋個雞蛋仔就冇咯。仲要諗住呢佢個數加油招數到埋，太貪心啦嗌咁多。食到咁唔係啊！食到咁上下係頸渴到黐線啊！係啊，係鹹嘅，你可以食得多超鹹啊！因為佢個味好濃嘅，你可以叫老細唔好咁濃嘅，唔好嗌咁多咯。係啊，或者你好多人一齊去清啦，90蚊。係頸渴到渴喉，啱啱嗰個奶茶已經飲晒，而家就買多罐汽水飲。咁啊行啦，好。梳好個頭又要笠翻。實啲先得㗎，實啲先得㗎。嘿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咧，又係嚟天神巷啦。咁啊食呢個叫澤賢記嘅雞蛋仔。今日上幾多底咁樣啊？少少地落底啦。就係呢啲葡撻餡啊，萬惡嘅根源啊！嚟啊料啊！哦，唉 ，Oh my god！今日食少咗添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少咗啊！七底噶嘛，平時今日六底啫，係咪啊？收斂咗啊！咁都介紹下啦，嗱呢個咧澤賢記係雞球仔啊，佢唔係叫雞蛋仔，佢入邊咧有呢個葡撻餡啊，葡撻喺澳門嗰啲營運 ，OK， 澤賢記咁多隻後味嘅雞球仔啊，葡撻呢個係最正最冇得頂。呢間冇芝士撻味嘅，如果平時有芝士撻味咧，我會買多底芝士撻，因為食到甜甜地咧，咁食下啲甜甜鹹鹹嘅中和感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。係有完咩？未完咩？咁都未完嘅。咩未完啊？未完。咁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你想點？甜品嚟啊！呢個唔係甜品。呢個唔係甜品係咩啊？小食。係，而家暫時嚟到唔知係唔係最後一站嘅金玉滿堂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入去試呢間嘢 ，OK？出名係嗰啲水果撈嘅甜品，係啊！但我而家飽到亂七八糟啊，咁啊交俾雪兒嗌呢個黑椒牛柳粒撈公仔麵，我每次嚟都嗌嘅。跟住我講嘅生果撈就係呢啲啊，琉璃世界啊、雪山世界咁樣呢啲咧，雪山世界。西瓜、芒果有啲係蜜瓜，係寒天蒸球爆珠啦，跟住甜嘅有啲自己整嘅。地係寒天蒸球，你夾硬幫人哋加個爆珠做咩啫？爆珠咩？佢哋咪爆咗寒天蒸球。寒天蒸球。爆珠另一樣嘢嚟嘅。係咩？有分嘅咩？原來佢上面咧自己備製咗一啲芒果嘅汁咯。佢所有嘢都係淋嗰個汁落去，都冇滿堂啦。講啱啱店嘅自己上網揾啦。咁條片入邊冇任何嘢廣告嘅，除咗佢本寫真之外。得啦，得啦。喂，新嘢嚟㗎，我記得以前好靚。我後生嗰陣時冇桃膠呢啲咁嘅嘢㗎。有啲芒果汁喺度啦，跟住呢個桃膠咧，都有啲黑糖嘅。桃膠就咁食都已經好味啊嘛，認真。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啦！邊句啊？好啦，拜拜。